對我嚟講，可以一個人嚟倫敦玩幾日，實在係難得嘅事。所以過咗一晚之後，我檢討咗第一日嘅行程，發覺好似忍手咗啲，比較樸素，比較簡約。於是第二日嘅行程，我決定要豁出去啦。我同自己講，要食好啲，住好啲，買好啲。原諒我係咁直啊！原本4個人嘅 budget，而家我一個人使晒。呢一種心情實在非常暢快。去 Liberty 嘅途中啊，嚟到 Berwick Street 呢度。俾我見到間漫畫店喎，歐美同日本漫畫都有好多選擇啊！比較少見啊呢類型嘅鋪頭，都值得行下睇下嘅。如果阿鐘小姐喺度呢，可能佢都會幾中意。原來喺呢條街仲有個 street food market， 好多呢一啲熟食攤檔啊，各國美食都有。側邊有好多服裝店啊，都幾好行嘅。我今日就唔打算食呢一啲 street food 啦，都係揾間餐廳正正經經食個 lunch 啦。其實啲油煙都幾勁喎，應該攻晒入啲鋪頭裏面。今日嘅 lunch 決定食英式，食個 brunch 啊！揀咗呢一間。位置好好啊，喺 Oxford Street 轉彎就到㗎啦。呢間鋪頭主要係食早餐同埋 brunch 嘅。今日我就有咁嘅 feel 啦，所以揀咗佢。Google 4.7分啊！咁啊，我叫咗個 pancake， 嗰個炒蛋炒得好靚，好香，好夠黃，即係色澤都緊要㗎嘛。咁另外 pancake 係超水準啊，彈牙又唔張口，最正係咁樣㗎啦 pancake。其他薯餅普通啦，煙肉普通啦，正常啦。條腸就燒得幾靚嘅，係啦，啲蜜糖都好香，同埋梗係要整杯 cappuccino 啦，正。仲有呢個場咧，個氣氛幾好嘅，有歌聽啦，跟住呢個光線都好正，因為佢個天花咧係透光嘅，大家見到啦，佢有自然採光嘅，成個氣氛好好啊，聽下歌，又唔算逼人啊，可以慢慢坐，唔錯。啱晒我今日嘅 feel。連部 lift 都認過人呀！哇！呢個咩玩意啊？咁似六合彩攪珠嘅。哇！買手信嘅聖地啊，好啱遊客喎。又有佢份啊！10磅一罐英國茶，真係為遊客而設啫。
啲 shortbread 好靚啊，個罐好唔好食就唔知啦，但係可以肯定嘅就係好貴啊，13磅一罐。呢啲番梘嚿嚿都好香喎，6磅半一嚿。如果細嚿啲但係多啲款式嘅，就可以考慮呢個禮盒裝，27磅半啊，啱做手信啊，不過幾重。呢度有啲得意嘢喎，喂，好過癮啊！呢隻平時都有食喎，止頭痛啊！哇！呢一個係掛飾啦，叫做夠晒得意啊！做得好好喎，好像真喎。喂，買俾兩位小姐都好啊，幾多錢先？講笑咋？295磅，真係好特別啊！但係實在貴得太誇張啦。唔緊要啦，睇咗當買咗。曾經我都好中意呢一啲皮製嘅動物擺設啊，好過癮啊！細細隻咁樣擺台頭幾靚。不過呢度呢，有啲真係好巨型喎！哇！呢一隻犀牛有型啊！買就唔會買㗎啦，八卦下個價錢都好嘅。哇！3000幾磅，睇下隻狗仔先，好得意。都要1000磅。如果真係要買，我會揀佢啊 ，Pony 好過癮啊，成為2000磅。搞一間百貨公司，搞到咁嘅程度，都算係代表作啦啩。本身成個 building 好似景點咁樣樣，由呢個 Liberty 先生喺1875年創辦啊，超過150年歷史咯。咁啊，主打係布藝服裝家品啦，都係走高檔路線嘅啦，同埋係玩設計，所以識設計嘅人可能揾到錢嘅真係，因為我睇到樣樣嘢都好貴下，係啦。咁啊，正所謂唔買都嚟行下，呢個地方都係幾多嘢睇幾靚嘅，即係平時少見啲咯啲 product。咁同埋佢真係唔係講笑喎，唔係一間普通百貨公司喎，佢有導賞團嘅喎，2個半鐘帶你喺度參觀啦，講解歷史同埋佢嘅設計概念俾你聽。係啦，仲包埋食一個英式下午茶，成為每位110磅。有興趣可以參加下，不過記得提早 book。係啦，啲氣球靚唔靚？好靚啊！我住嗰間酒店嘅對面，不過我住嗰間都唔差嘅。外表睇落去唔似酒店啊，佢低層應該真係唔係酒店嚟㗎。去到最高嗰6層、7層左右啦，就係酒店嘅部分，明顯係改建嘅，但係裡面唔錯嘅，都幾新淨嘅。Tree House， 夜晚個 mood 都 OK 㗎，頂樓仲有酒吧添。呢間房我真係幾鍾意喎，有主題有特色，呢類型嘅精品酒店4星嘅，其實好過好多5星嘅大牌子酒店啊，因為5星酒店有啲都幾舊啊，可能啲房會大少少嘅，但係我係鍾意呢一種感覺係好 warm 嘅，係啦，有一啲好 relax 嘅感覺㗎。我諗對上一次住呢類型酒店講緊係移民之前啊。
去台灣旅行嘅時候，咁啊台灣好多呢一類型嘅精品酒店啊，都幾過癮嘅，仲要平喎。喺台灣我諗千零蚊港紙會住到噶啦。咁呢一間我今晚 book 咗係要320幾磅嘅，包埋早餐，係啦，咁係貴嘅講真，但係倫敦啊嘛，冇辦法嘅。咁起碼而家入到嚟呢間房咧，我覺得係同我預期嘅一樣咯，係啦，咁啊暫時感覺幾舒服。睇下今晚瞓覺嘅感覺係點啦，同埋酒店嘅其他設施我都要時間去睇一睇嘅，餐廳仲有天台係有一個酒吧嘅，咁啊都係呢間酒店嘅招牌嘢嚟嘅，係啦。咁而家出邊咧天黑噶啦，原本我諗住攞咗房跟住出去行街食埋晚飯先翻嚟嘅，但係大家見到啦，出面係落緊雨，呢一種就係英國嘅天氣，特別係倫敦啊，尋日仲係陽光普照嘅喎。今日中午開始就一路落雨，落到而家都冇停過。咁我諗下，不如索性留喺房呢度休息下，輕鬆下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人去玩嘅好處啦，隨時改變行程冇所謂嘅，係啦，自由自在，真係 relax。今晚又係食日本嘢啊！唉，都係喺 Google 揾嘅，隨意試下啦，應該 OK 嘅。今晚真係非常盡興啊 ！Google 4.8分唔係重點啊，重點係最緊要有胃口，同埋揀到啲自己中意食嘅嘢。你睇下我今日叫到成枱嘢，哇！真係嘆啊！雖然今日行程比較簡單啲，落雨啦，冇咁好行街，係啦，咁啊返咗酒店房，但係晚餐呢，補返晒數。影下呢個角度先，坐呢個位呢，見到個師傅喺度切嘢，雖然唔係切俾我啊，但係感覺真係會開胃啲喎。同埋第二晚啦，都係食日本嘢，冇辦法，始終食日本嘢係最穩陣。尤其是當你肯花錢嘅時候，梗係有寄望㗎嘛。應該食咗啲好貴嘅西餐，又唔 enjoy 咁咪好嘥。大家知啦，我真係好難得可以一個人3日2夜出嚟玩，我要保證食到好嘢，冇揀錯，日本嘢。隔都係用森林做主題嘅，又係呢一個無敵景觀啊！咁叫得做天台酒吧，當然最緊要就係個吧台區啦。呢個就係觀景區啦。哇！呢個位更加開揚啊！仲有個望遠鏡啊！約埋3、5知己上嚟夜晚飲下嘢、傾下偈、睇下風景，的確一流啊！